年開始我第一間室內設計公司。喺嗰陣時我好中意團隊嘅，因為我知道一個人對手咧就有難。我都同頭先阿 Harry 老師佢講一樣，喂打工唔掂嘅喎，想人生有唔同，一定要去創業，去為自己去創造一啲不同嘅嘢。所以嗰陣時候我就揾咗幾個志同道合嘅朋友開公司。咁開頭都做得好好嘅，因為都有計劃㗎嘛，人生梗係有好多個10年計劃。咁第一個10年非常之好喎，去到好 high 㗎，做生意原來可以挑戰自己，不停咁去學習。我都同一樣咁樣去學習點樣做好個生意。但係原來有啲嘢唔係當自己控制唔到嘅時候，另一個10年俾我咧就係學習咗點樣喺逆境度生存，點樣喺逆境度唔死得。唔死得嗰度真係都好捱嘅。咁當然再遇上香港嘅大事件咧，世界大事件，好多人都歸零嘅。咁我都係走唔甩呢一樣嘢咁樣嘅世界嘅大趨勢。好慶幸上天都仲有一個機會俾我去接觸到呢一間力匯公司。呢間公司俾我去睇到嘅就係好犀利嘅 Candy 姐咯，頭先都講咯，佢帶個團隊咯。第一日喺個機場上面120人，個個都整整齊齊，係我一套黃色衫嘅啫。我就喺呢度感受到，哇！咦，其實我好似調翻轉，我拎住呢班人嘅喎，好似如果係就真係犀利啦。喺呢度成個過程裏邊，俾我感受到原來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啲唔同嘅行業雖然直銷我以前都聽過。但係一直都冇接觸，因為我自己有自己嘅專業啊嘛。有乜需要搞嗰啲嘢咧？所以去到睇到一個完全不一樣嘅嘢，哇！個世界原來咁大，呢個直銷可以去咁誇張，幫到咁多人健康同埋開心。我喺嗰度感受就係個個都隨着健康啦，個產品真係幫到啦。咁亦都好開心喎，開心得嚟係咩原因啊？個個都揾到錢喎，大佬啊！我都好想有機會成為呢一個人。有時你上台有幾個人都係感觸嘅，即係呢啲細緻嘢就有機會再慢慢同大家講。但係今日最主要就係講我哋嘅健康啊！我喺做生意嘅時候，我記得我做第2年已經上天送咗一樣嘢俾我，叫做痛風。嗰陣時當然成日做生意做得夜晚就係先食飯，11、2點先食飯食海鮮食咩喺灣仔。條底辣蟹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冇。嗰間我長期顧客顧住。所以咧就上天送咗一樣嘢叫痛風俾我，我先至知道要檢點下啦，唔可以食得咁亂嚟。跟住我都有個長期高血壓嘅。我20零歲已經有高血壓。我醫生講係下壓高喎，唔係上壓，上壓係130幾，但我下壓係100幾咁樣。好高喎！點解係咁咧？其實個醫生都話我唔知，我哋都冇能夠去，只係叫我減肥咯，我肥咯，但係我話盡力啦減肥呢件事都盡力嘅。但係佢就開咗個藥俾我食，但係好奇怪個藥嘅藥盒就寫住毒藥嘅。嗰陣時我先知道。西藥都係毒藥嚟喎，但係點解要食咧？我都問下醫生啦，毒藥嚟嘅喎醫生，但係醫生就話冇辦法㗎，咁你食咧就可以幫到你，但係你唔食就死快啲，唔食咗就冇咁快死咯。咁我就冇辦法，一直都係食緊呢個血壓藥嘅。直至到接觸呢個產品，真係將呢個產品擺入口咗之後咧，咦，一樣同我驗血壓藥一模一樣嘅喎。我個血壓都可以保持翻正常喎。咁我使乜仲要食毒藥咧？所以我呢個毒藥我真係放咗喺個櫃桶嗰度㗎啦，好似都就嚟過期添。當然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嚟到呢度，我話轉職由室內設計低轉嚟呢個行業裏邊咧，對個家庭嚟講都係一個轟炸式嘅訊息嚟嘅。包括我太太，我做嗰時仲帶住個8歲嘅女，為佢轉喎話，同埋我媽咪咯。我媽咪咧都係一個叻女嚟嘅，佢第一時間嚟同我講，不如我試下啦，我幫你試下個產品得唔得先？都好嘅，我心諗，因為我媽咪有個成接近30年嘅膝頭哥退化，一直我以為人老係必然㗎啦，病亦都
都係跟住嚟㗎。你有咩方法可以搞嘅啫？冇嘅喎，我就係見到食藥就越食越近嘅啫，只不過拖延咗你少少時間。咁我媽咪真係去嘗試個產品，佢話不如睇下你產品咪真係咁勁先。咁佢連自己嘅補骨丸都唔食，就去食我哋呢一個安世包。居然喺2個零月度，咁就去到4月清明節。我記得清明節，我哋清明節咧，我哋嘅我太嫲咧就喺西貢嘅。我哋要上山嘅，要劈開啲草啊！每年先去一次嘅啫，所以就要劈草啊，要上山嗰啲山頭野嶺嗰度。咁呢一次我媽咪又一樣係照上去，但係翻落嚟嘅信息話俾我聽係，咦？喂，我好似冇去過咁喎，我隻腳咧好舒服喎。終於感受到嗰個產品嘅威力喺邊度，因為以前佢行完咧永遠都要休息嘅，甚至今次佢都準備咗要休息嘅。但係居然唔使休息，第2日佢第一時間打電話俾我哋話俾佢聽，喂，出嚟飲茶啦，細一隻雞咁樣，哇，梗係開心啦！我哋就聽到呢個產品真係可以真真正正幫到佢咯。咁慢慢陸續嚟講，我亦都了解到呢個生意咧係一個家族生意喎。點解叫家族生意咧？原來我哋都會將呢個咁好嘅嘢去介紹俾自己親朋戚友先。當然我都揾咗我個細佬啦，揾咗我個細佬嚟。我呢個細佬個故事更加誇張嘅，即係佢喺屋企就唞咗接近6年，因為中風生蛇我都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佢嘅，其實冇嘢㗎，我只不過多啲去睇下佢探下佢咁樣啫。咁但係居然呢個產品，佢形容好似個原子彈咁樣幫到佢喎。咁大家有喺呢度睇住佢嘅人都感受到嗰個誇張㗎啦，絕對係。當初咁樣到而家今時今日